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朋友，如果你中意今集嘅內容，希望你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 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各位好啊，又嚟到長毛簡易教室啦，話明簡易啦，今集嘅做啲簡單嘅嘢噶啦。而家見到台面上面有兩隻雞啦，好明顯呢兩隻就係超級市場平時見到嗰啲好平嘅冰鮮雞啦。呢兩隻加埋呢60蚊都唔使嘅。呢兩隻雞我哋可以用嚟做啲咩呢？就會用嚟煮一個好簡單嘅雞湯。因為之前我哋都做過一個簡易西式嘅雞高湯。面係有少少油脂係正常嘅，不過咁但係會見到係比較一嚿嚿嘅，就好似啲啫喱咁樣樣。但係因為始終落嘅材料係比較西式啊，即係可能有西式嘅香料同埋啲雜菜，個味就可能其實唔能夠話太過百搭嘅。今次我哋做呢一個簡易雞湯呢，個用途比較廣泛好多噶，之後可以，因為今次用嘅料唔需要太多，之後可以配翻落啲中式嘅菜、中式嘅湯，或者可能用喺西式方面都可以噶啦。今集簡易雞湯。簡易雞湯除咗兩隻雞之外，仲有啲咩呢？1磅雞腳同埋京葱。可能有人問啦，喂，唔係喎，出邊好多中式嘅雞湯會落埋薑嘅喎，咁你會唔會落啊？薑呢，其實我唔係太建議落嘅。點解呢？因為頭先都講咗啦，我呢個雞湯係可以用翻喺西式嗰邊又得，中式呢邊又得。如果落咗薑嘅時候，因為你薑你控制唔到個味道啊嘛，有時佢會好濃，有時好淡。有時我哋西式嘅菜唔係成日用到薑。醬汁裏邊有陣薑味咧就好怪嘅，煮呢個雞湯我就唔會落薑嘅。但係京葱有啲人又會叫大葱啦。西式同中式方面其實都會有時煮雞湯係會用到嘅，我哋就會用翻綠色嗰段嚟俾翻啲味佢，就唔會淨係得雞咁寡。第一件事要做嘅，先將條頸切咗出嚟先，然後切咗個頭去，個頭就唔要嘅。之後切開頸嘅皮，將入邊嘅氣管切走去。然後佢有兩隻腳嘅，切咗先。之後去咗個 pat pat，因為個 pat pat 咧會有陣騷味啊，無謂影響到個湯，我哋就會切咗佢嘅。將裏邊兩嚿大嘅脂肪去埋去，煮出嚟嘅時候咧就唔會有大量嘅油啊。隻雞就處理完噶咯，而家先處理埋另外隻雞先啦。雞腳有啲人咧就會去爪嘅，有啲人又唔去嘅。其實站喺個立場上分別唔係好大嘅。中菜呢方面咧，其實我真係唔係專家嚟嘅，因為其實最主要係你自己就手嘅啫。世界上咧冇話絕對一定要咁做嘅，因為我哋做廚房都係噶啦。方法咧就係好多嘅，睇你自己中意用邊個。最緊要係就你自己，冇話一定要行呢一套嘅。總之做出嚟個成果係一樣就得噶啦。然後我哋先將啲雞同埋雞腳出一出水先。先擺兩隻雞落去，兩條雞頸，加埋頭先嘅雞腳，先加到啲水蓋過晒所有食材就可以噶啦。開火，先用慢火煲滾咗佢先。滾啦，你會見到而家佢係好多泡喺面頭嘅。而家我哋熄火，先將依泡倒咗去，清洗咗所有雞同雞腳先。先用凍水洗一洗，將佢所有泡泡洗走佢先。洗好晒之後，再放翻晒所有雞落去。今次我哋就加5 lit 嘅水落去，然後先煲滾佢。跟住呢個時候，我哋倒埋料理酒落去。水滾啦，跟住轉翻做細火，仲有少少泡嘅，咁嗰啲都要撈一撈走佢，煲出嚟個湯咧就會清噶啦。然後放埋京葱綠色嗰段落去，等佢慢慢一齊煮，就要煮佢3至4個鐘頭嘅。等佢而家慢慢煮啦，已經煲咗佢4個鐘頭啦，而家就可以熄火，然之後隔翻晒所有渣出嚟先。我見到咧雞都已經煲爛晒啦，
然後我哋再將入邊嘅渣過多一次比較密少少嘅篩，盡量過晒所有渣去。雞湯就基本上完成咗噶啦，稱一稱俾大家睇，呢度仲有幾多？呢度就得翻1470ml啦。想再易於收藏嘅時候，可以再將呢個高湯再濃縮多一陣，煮到佢大概得翻600ml左右都可以噶。大概一個係外賣盒嘅 size。先煲翻滾佢先，煲滾咗之後轉細火，用慢火去燒完佢，大概半個鐘頭至1個鐘頭，視乎情況。差唔多啦，又再濃縮咗一半啦。而家就係熄火，跟住再隔多一次渣就可以噶啦。好濃郁嘅雞味啊，已經係俾大家睇一睇，而家得翻幾多？我哋呢度有823g啦，大家可以想而知到底有幾咁濃郁啊！而家企喺度啊，都已經聞到好大陣雞味啊！我哋而家先等佢攤翻凍，之後我哋就可以入盒俾大家睇一睇啲嘢。會 feel 到其實咧係好重膠質㗎，而家個湯雖然而家你會見到比較水啊。當你雪凍咗之後咧，你就會感覺到佢有幾咁實淨啊！因為佢而家充滿晒膠質。可能會有人問，點解要咁大費功夫、咁嘥時間去煮一個雞湯出嚟？喂，我去超級市場嗰度，我買一盒盒裝嗰啲，或者我買雞粉翻嚟自己開咪得咯。其實真係冇所謂嘅。我哋做開餐廳嗰啲都係，通常我哋就會自己熬個雞湯嘅。一嚟可以消耗食材啦，二嚟其實你新鮮熬出嚟雞湯，同你去買現成翻嚟嘅個味真係爭好遠嘅。有時間嘅時候，點解我唔自己去熬雞湯出嚟？最大問題就係你哋可以扭去成分表嗰度睇一睇，其實你哋飲緊嘅雞湯，你哋食緊嘅雞粉，佢入邊係有好多化學物質喺入邊嘅。各大廠商成日聲稱話，喂，呢啲係安全啊，冇問題㗎，係可食用㗎，接受範圍。大家明唔明？個問題就係你係食緊幾多化學嘢落個肚裏邊啊？起碼我知自己用過啲咩嘢，我知自己落過啲咩食材。有陣時唔係話時間方便就唔知食啲咩嘢落個肚裏邊啦。而家3月18號，寫翻喺上邊啦。我哋先擺落雪櫃，跟住聽朝就會變咗一個啫喱噶啦。而家係晏晝2點鐘，打翻開俾大家睇睇。雪凍咗之後咧，係極度富有彈性嘅，就好 Q 彈嘅，而家好實添嘅，就好似大菜糕一樣。點解會咁呢？係因為喺雞骨同埋雞腳入邊咧，其實係附有一個動物膠質，所以而家佢就會凝固咗做一嚿磚頭噶啦。用嘅話其實好簡單嘅啫，視乎翻之後用嘅份量。例如我而家需要用500ml左右嘅，咪攞100至200出嚟兌水咯。因為視乎翻你個味道想有幾濃啊。你想濃啲嘅咪1:1咯，你想淡啲嘅你咪1:2咯。今集簡易雞湯亦都完成咗啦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今集亦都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嗰度，有興趣嘅話可以上去查閱。另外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，希望可以訂閱我哋頻道同我個 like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。